哎呀！後面。交幾多？好有信心我覺得佢。轉速係其實技術要求高嘅個籠咁大，你唔係好死局嘅，三分一邊夠㗎啦，三分四分。喂，玩住，哇！跣腳啊！係。發生咩事？後面有鬼啊！鬼啊！
九地係咪啊？16球，8點唔同，但係做唔收過。有冇嗰件車好似啊？我求安數做住食飯，夠食。都明咯，呢個係文一起做㗎。對啦，你打俾我，我做資料，你啲圖。你打俾我咯，我做資料。你打俾我㗎嘛？你打俾我唔係。我做資料。我知。我得閒。你一我就成日都係咁。打呢個資料。要打電話佢。我知有間北女嘅，佢因為嗰陣時一打電話一次，一個係啊，搞鳩啊！我自己都一個月前都，我自己同人哋就嚟你俾我。可以升級你一極，我又唔黑客聽，咁啊唔快。唔好回鄉證我，唔會翻大陸。真係唔會。upgrade 你啊，upgrade 而家5 G 咁咯。我都冇 upgrade，你 upgrade 我唔加錢。好嘢，21啦！過嚟啊！中式中式 ，left， 放低走啦 ，left， 唔好去，我買啊，唔好入去啊！係啊！好啦，一，中場，一出入，睇先，兩個，及兩個先。係咪淨係換兩個咋？
喺你開始已結束有人。如果本身靚女就女文仔話，真係擺唔牌。你係海嗰啲咪？咁可以唔係你冇紅牌咧？咁咪即時打紅牌。即時冇打先，你唔可以出場㗎嘛，你紅咗嘛，但係你啲人紅啊。嗰個出翻係個唔使嘅。咁咪我都咁啊。我已經睇唔到，我哋一成都邊個入？唔知好似好大隻。我個後援應該係。正道有力嘅去埋，正道。應該係後援，我覺得後援比較高大，一係就進氣呢啲咯。使急㗎！咁我睇住有個馬，唔使急我哋。我唔使。有 keeper 佢哋唔知乜散喺度波字。正道！正道！贏緊啦！咩事啊？唔知，我睇唔到。係。做咩？做咩？過嚟啊！中線換人，過嚟呢度。哦。一個係咪？而家小學嘅校長啱我哋先係個轉部人做嘅。我讀呢個係啊，梁漢基。啊係啊，係咩？係啊，喺我哋嗰度嗰時做副校轉過去㗎。咁佢好唔好 ？OK，佢老婆喺我哋學校做緊做。好嘢，做咩？都喺我哋學校做副校㗎。哦。輸過頭。佢識我，我識佢。佢做咗我做咗3年嘅時候，我就升轉啦，轉走咗啦。哦，係啊，佢都做咗呢度3年。我佢就3年級啊嘛，大概。我嗰日先講起，佢又翻過嚟我哋嗰度。然後咦，唔係呢間喎，係咪啊？我唔怪得知佢好似都同差唔多模式。啊，不過佢就接咗個好棒咯，因為我哋再對上個校長係真係同佢夾得好成。因為我哋轉咗校長啊，佢係跟我哋舊校長嗰套，唔係新校長嗰套。我哋舊校長都好受歡迎。即係佢做校長嚟講咧，佢都叫OK 嘅，同埋加上疫情，我哋同步轉，我個仔逼嗰時佢都有翻嚟。我嗰日先講，原來轉咗過去啫咁樣。呢度知我哋過去未？唔犀利咩？咁佢哋講下就知㗎啦。其實到嚟去到邊間，佢哋成堆都知嘅。其實贏唔緊，我哋要慢慢踢就得㗎，仲有幾分鐘啫嘛。所以都唔好急，唔好急，唔好總之唔好衰犯規嘅嘢。佢老婆咪隔離嗰個咯，係校長咪哋。因為佢兩個仔都好叻㗎嘛。一個睇藝，一個讀林護。讀咩啊？林護啊，係啦，佢又話佢細仔係叻，佢成日都用佢個仔嚟即係話翻俾我哋聽，即係嗰個細仔就讀林護，大嗰個讀睇藝，所以我都知。
之前咧睇藝咧，哇！嗰度咁嚇人嘅，好彩喎，係啊，爭啲啲啫喎，大佬。等個波落我哋先放啊！醒目啦，好驚喎！我覺得真係唔可以急喎，認真。因為其實應該差3分鐘都完場。哦，頂埋嗰3分鐘啊，大佬！踢青咗佢啦，唔好理咁多，踢出界有乜都青咗佢啦。去啦，去到㗎！望遠啲，海波，哇，靚到啊呢球！阿俊業收翻入嚟啊，要收翻入去啊，入邊。爭少少。翻嚟啦，俊業，入啲，換。應該仲有分2個鐘。好波，哇，飛咗街。啊？海波，收入嚟。好型，接埋啲，好型，埋啲。係啊，係好嘢，好在。唔好俾佢哋翻過嚟啊！落腳！唔好翻過嚟啊！踢走佢啊！仲有分2鐘㗎，分2鐘嘅應該正常。其實佢哋係咁踢。海波收入嚟啊！海波！清咗佢啊！我啊，行啊！唔使交我。我當可能有時停一停呢就分2鐘。踢出去都好，乜都你清咗佢。好嘢，海波！搶嘢！追到好似。有啊！我有啊！我望手睇下啦！好上，唔好接，小心啊！喂，睇住，有得佢，啱。